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生下啫。河馬成世人讀書點樣都唔會讀得成噶啦，所以就要黐住阿門同埋阿閃，希望佢哋可以幫到佢。唔怪得知咧，就唔會嫌棄阿閃啦。原先阿閃咧就搶晒佢啲流量，所以佢就不斷出嚟出片。點知原來都係用利用嘅方法，所以咧就猛咁讚阿閃。原因咪就係阿閃會幫到佢寫咁多篇文章咯。當然河馬黐得埋去嘅話，亦都唔會只得一個原因啦。梗係有其他着數先至會黐埋啦。咁究竟又會係啲咩呢？而河馬咁樣兜個彎呢，又可以俾佢開到盈利，又可以繼續喺 YT 繼續咁玩落去。咁究竟刪咗兩個台之後個意思係咩呢？係咪真係要問問 YT 點解會繼續俾河馬玩落去呢？河馬一開到盈利呢，已經開咗兩個直播。河馬背後嘅團隊呢，不嬲都係好得閒噶啦，唔係攞緊津貼呢，就喺度玩緊 YT。咁當然佢哋會好熟行規，亦都知道點樣玩啦。但係走法律罅呢一方面，毋庸置疑就已經作咗喺佢哋嘅額頭上面。前嗰兩日見到佢哋嘅訂閱人數低咗落去之後，居然亦都俾佢慢慢咁上返去，咁就當然好谷氣啦，仲要俾佢穩守到添。有合理懷疑呢，就係因為佢哋有好多衛星賬號，而嗰道門同埋嗰個成日都扮無辜嗰個阿閃，淨係保守估計佢哋兩個都應該有唔少賬號。事關之前25團隊就已經爆咗料，話阿門自己都已經有3個 YT 頻道，再加上阿閃之前呢就話俾大寶法王性侵嗰件事裏面，佢本來就諗住上佛門警訊，希望翁女俠呢去幫佢申冤，但原來整件事最終嘅結果就係佢自己聲稱都話收咗1萬蚊美金，所以翁女俠叫佢拎啲證據出嚟，咁咪告上法庭咯。唔怪得知佢乜嘢都冇攞到出嚟。而翁女俠就係因為咁唔俾佢再喺嗰度留言，及後翁女俠咧就俾人哋話佢女魔頭，網上面好多時咧都會有啲唔同嘅名走去留言話翁女俠啦。咁每一個人如果有2部電話嘅話，相信亦都好容易咁就可以申請到5、6、7個嘅電郵地址，就可以開到 YT 啦。咁河馬自己都有2部電話。坦白阿河馬又開咗啲電話俾佢，所以咧佢今日先至可以開到盈利。咁至於而家下出嚟咧，都係一對一對咁出嚟。咁大家亦都好易想象得到，點解河馬今次開到盈利，亦都可以想象得到嗰啲訂閱人數跌都好啦，佢都仍然可以上返去。而跟住河馬係諗住點樣搵錢嘅咧？就係每一次佢自己開直播啦，希望人哋課金啦，跟住然之後睇返嗰啲片咧。佢就可以每一條片都可以賺到大概1000蚊。喺佢第2場嘅課金裏面呢，佢就有838蚊。咁如果佢同 YT 咁分成，佢自己收7成嘅話，就會有586蚊。咁每一場咁樣落嚟嘅話，佢就諗住自己夾埋每一條片，佢都可以賺到1000蚊。再加上可能佢會揾人睇佢以前舊嗰啲片，因為舊嗰啲片呢，喺佢開盈利之前呢，係唔計數嘅。咁但係如果而家重複再睇一次嘅話，咁咪可以計到錢咯。而河馬身邊嘅團隊咁得閒，日日就淨係坐喺度。你睇下之前幫河馬寫咗咁多篇文，就知道佢哋係有幾無聊。咁至於淨係擺個電腦喺度播片，咁樣佢就可以分到錢噶啦。咁當然 YT 亦都有自己嘅機制，睇下點樣可以搗破到呢一啲咁嘅詐騙集團啦。而我哋要做嘅角色呢，就係要拆穿佢。所以希望大家寫封信去 YT 度表揚河馬。希望到時大家條氣都可以鋸翻晒。河馬上次話佢開到盈利嘅時候，黑粉寶寶咧就喊過，我一啲都唔相信啊。其實我哋唔單止唔會喊啊，而係希望對社會冇貢獻嘅寄生蟲唔好再喺網絡上面做一個電子乞衣。我相信黑粉寶寶都贊同我呢一個舉動。河馬聲稱自己已經加咗慘白個名落去公屋嗰度，當然我唔會相信呢一個講法，但係喺公屋嗰度咧又唔可以做直播喎，所以咧就要遊街做直播。今次咧，佢好聰明咁諗咗個方法，就走咗去長洲度做直播。一個咁蠢嘅人，居然係諗住將自己做困獸鬥，因為入去長洲同埋出返去長洲，最主要嘅一條路都係搭船嘅啫。所以咧，啲黑粉寶寶就可以喺碼頭度等河馬，就可以一睹河馬嘅真面目啦。河馬就梗係惡人先告狀，報咗警先，睇下可唔可以咧，警方可以保護佢，就好似佢上次去報國安咁。又有噗噗車可以坐啦嘛，今次佢以為可以坐警車就可以返到自己屋企啦。咁當然唔係咁容易啦，話坐就坐，上埋手銬戴埋口罩咪俾你上咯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
就當然唔會護送河馬走啦。河馬當場亦都臭名遠播，因為粉絲寶寶中英對照咁話俾全世界聽，河馬係一個乜嘢人，喺度做緊啲乜嘢，點解咧個個都要圍住佢影相。佢成日就話自己有好多粉絲寶寶，有好多人咧中意佢，亦都有好多學生哥咧喺度同佢影相。其實咧就只不過係笑佢，但係厚面皮嘅佢唔知佢係唔識睇啊，定係話認知真係有問題啦。咁樣笑佢，佢居然話人哋係中意佢。而下下自己報警嘅時候，通常人人都係打999噶啦，但係咧河馬就成日都話自己有直線可以報警喎。原來真相咧就係佢成日都諗住抄警察嘅牌，希望自己咧就能夠可以攀援，可以希望識到一啲警察，咁就可以有人保護佢，又或者可以拋一啲警例出嚟走去嚇人。河馬嘅電話簿唔係用嚟記電話嘅，係用嚟記住邊一個可以利用，依住筆畫就睇下邊個可以利用。去到何姓就梗係450萬，其他筆畫嗰啲人咪可能就係嗌車啊、借錢啊、免費飯局啊，又或者得閒揾阿蛇傾下偈，跟住下下咧就以為咁樣可以有私人保鏢。河馬嘅心頭就梗係大啦，就係想識一啲官啊，佢就係以為咁樣啦可以保護到佢。若然真係俾佢入咗何家嘅話，我相信佢都會捧下何家嘅仔出嚟做一個擋箭牌，咁樣咧就令到自己日常生活點都順暢啲，成日都會覺得可以有人保護佢啦。咁當然呢一件事就唔會發生啦，因為咁耐以嚟，河馬由頭到尾都係搞到何家雞犬不寧。過咗1年咁耐，河馬都係覺得河母剩落嚟嘅錢係屬於佢嘅，發夢都冇咁早啦。而河馬上一次同坦白咧走咗去大女住嗰度嘈咗輪之後，跟住明明咧就已經有人影到佢走咗去細女嘅樓下，亦都諗住再嘈過。河馬居然喺直播度就講大話，自己冇去過。佢仲話當時坦白自己一個人咧就去揾細女，而佢咧就喺屋企瞓緊覺。呢一個套路就同佢上東張嗰陣時，佢寫嗰張貓紙俾坦白去讀嘅時候，佢都係話坦白嗰張貓紙唔係佢寫嘅。跟住咧就話觀音護體，當時佢亦都係瞓緊覺，套路咧根本上就一模一樣。河馬不嬲都係用盡方法點樣去控制坦白，點樣去控制佢思想同埋佢所有嘅行為，例如叫坦白點樣去寫貓紙啦，點樣去數湊啲仔女，同埋就係講到自己咧喺啲仔女身上面使咗幾多錢，要希望佢哋還債。而呢一啲操控顯而易見就係河馬教坦白走去做噶啦。而坦白同啲仔女起碼有40-50年嘅情，佢居然咧就為咗呢一個女人，而自己咧就搞到自己今時今日咁。佢喺直播度咧，佢仲講到佢會走去仆佢細女添，亦都威脅話知道佢細女喺邊度做嘢。而坦白居然可以講得出呢啲咁嘅說話，真係非常之可惡。坦白嘅目的就係諗住攞錢，成日都諗住騷擾佢哋，希望勾到幾多就得幾多，咁佢就可以繼續喺河馬面前可以繼續做一隻應聲蟲，睇下喺河馬嘅身邊仲可以生存幾耐，睇下留低一日得一日咯。而呢啲不斷嘅騷擾，我相信佢細女咧係可以揾律師去申請一啲法庭禁制令。禁制令咧通常就係咧指法院頒布一啲限制令同埋禁制令，用嚟咧就限制某一啲人咧特定嘅行為。例如坦白就成日都接近啲仔女，希望咁樣可以勾到一啲錢。而呢一啲咁嘅行為就可以向法院針對住某啲人嘅騷擾、家暴又或者其他違法嘅行為發出一啲限制令。咁樣就可以禁止到坦白去接觸佢啲仔女啦。當然同河馬呢啲人唔可能咧同佢硬碰硬，因為佢一直以嚟我都講過，佢淨係諗住鬥，係諗住做啲輿論出嚟，令到自己咧人氣更加急升。佢覺得自己係黑紅都係紅，點樣紅都好啦，用咩方法，佢就係要大鬧網台，然之後咧令到全網嘅人繼續講佢，佢自己又可以上新聞。而佢咁樣去製造啲話題，等佢自己可以喺自己嘅台裏面咧，就可以繼續咁講落去，繼續咁鬧落去。而河馬就係不斷用呢啲咁嘅方式，就係繼續炒流量。但係河馬咧，明明係知道自己國語又唔得，廣東話又唔得，唱歌亦都唔得，所以喺直播間有網民留言話生日，河馬今次咧都唔會再唱歌，淨係講話生日快樂。而河馬亦都藉着咁樣咧，就讚下自己，覺得自己唱歌咧根本上就好好聽。咁啲網民就話叫佢去參加老年好聲音，河馬唔單止話自己唔會參加，佢仲講話佢派咗一啲黑明星，河馬就喺度玩埋一啲單單打打，跟住咧就話自己會走去開演唱會添，仲侮辱埋紅館添啊！所以有時都唔知道河馬
幾時咧係知道醜，幾時係唔知道醜嘅，幾時咧就會係好自大咁。呢一啲咁嘅上上落落、反反复复，就唔知道幾時河馬會揾到一個更蠢嘅人可以接收佢啊！河馬周不時咧就好似香港小姐1年之後任期完咗卸任咁。當然河馬呢一隻就係河馬中女卸貨宣言啦，成日都想話感嘆自己喺呢段婚姻裏面受咗好多佢所謂嘅苦難，日日一擘大眼就係飲飲食食，唔係去飲茶就話食大包，得閒又喺度浸埋一啲過期嘅參茸海味嚟到煲粥粥。河馬就梗係想咁講啦。當初咧我就以為自己咧上電視攞名氣，仲可以攞到450萬，冇450都攞咗100萬先啦。但係點知原來係攞到黑粉終身表揚獎，同埋鹹白終身撫養權。成日都話佢照顧鹹白，事實上係鹹蟲點凍都好啦，都攞件衫俾佢冚。仲有嘅係唔單止要幫河馬洗腳洗底褲，有時仲要洗埋一啲假嘅皮裙，不時仲要按摩添，可能呢啲都係獎勵嚟嘅。仲要講晒大話咁，佢就話咧，連自己嘅錢咧都拎埋出嚟去貼鹹白，我就唔信啦。然之後咧就拎一張好人卡，就話鹹白咧咁耐以嚟都對佢好好，所以就算河馬改嫁都好啦，佢都會照顧鹹白嘅。我唔相信會有一個男人娶一個離咗婚嘅女人，係會照顧自己嘅老婆之前離咗婚嘅老公。呢一個咁嘅講法，簡直係荒天下之大謬。河馬從來都冇諗過點樣去燃燒自己，走去照顧鹹白。過咗1年啦，佢就諗住450萬，反反复复都攞唔到噶啦，100萬又攞唔到，60萬又攞唔到，不斷用唔同嘅方式咧，就係問攞錢。但係河馬搞咗咁大壇嘢，喺佢一日都未揾到真係有人會要佢嘅時候，佢都唔會抌低鹹白嘅。但係若然河馬繼續都係執着住自己係好紅，又或者自己真係一個網紅嘅話，咁我哋就拭目以待，睇下河馬可以玩到幾耐啦。因為事關 YT 唔會即刻出糧噶嘛，仲有1個月嘅時間，到時唔知道會唔會出唔到糧啦。咁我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先，麻煩大家，若然你係喜歡呢條片嘅話，麻煩大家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thank you，拜拜。